又舒服啦，而且雖然跑咗2日，但係一啲都唔辛苦啊，因為嗰間屋咧好舒服，好似日日喺屋企度假咁樣，所以呢一次嘅拍攝過程好開心咯。仲有啲咩花絮可以同大家分享下？我見到入邊有好多鏡頭都好大膽下喎。好大膽啊！係啊！你唔似咁保守嘅人。係啊！我見有 kiss 嘅鏡頭喎。係啊！今次嘅重點咧就係我有熒幕初吻。係啊！呢個初吻送出咗。我估大家都估唔到嘅熒幕初吻咧，就係喺度即係斷送咗俾一個熱帶魚啊！係啊！阿魚啊！今日我哋咧亦都喺度不如請翻個男主角出嚟。男主角出嚟示範翻嗰個熱帶魚。係啊！佢另名一面啊！真係。你好啦，俾你。佢少見大場面啊！佢拍手啊！唔係，但係最有趣嘅地方咧係如果佢望鏡頭添嚟㗎。你要等佢游過嚟你嗰邊啊！如果唔係，你永遠都錫到佢尾㗎咋。阿魚，係啊，阿魚。好啦，你自己揸住翻自己，自己揸住翻，係啦，好啊 OK。係，你望清楚個魚喎，咪一啜咗係魚尾喎，唔好似蠟筆小新嗰個豆沙餅咁樣啜魚尾㗎咯喎。好，右手邊。好，今次呢個熒幕初吻咧，咁咧就係咧俾咗呢個熱帶魚啦，係。好。咁啊，但係咧，如果大家即係頭先咧有留意我哋嘅廣告都發現啦，頭先條魚唔係咁嘅色㗎嚇。知點解？因為佢俾阿 K 喺廣告食完之後面紅到而家，所以而家咧就變咗紅色㗎啦。幾犀利！你可以食條鱷魚，條鱷魚都變咗紅色可以。